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整一個低卡日式豆腐麵大阪燒。今次咧我推介用呢一款韓國優質大豆豆腐麵，佢超低卡，無糖、冇麵粉又冇麩質，即開即食噶。其他材料咧仲有椰菜絲、低筋麵粉、雞胸肉、清水、雞蛋、大阪燒嘅醬同埋飯素。豆腐麵呢，我哋拆開佢，倒咗啲水出嚟，跟住呢，就揾廚房紙有咁乾就印到咁乾，跟住呢，就開始整我哋嘅麵糊啦。咁呢，首先呢，就打2隻雞蛋啦，跟住呢，就落低筋麵粉，落埋個清水，跟住就攪勻佢，攪到佢完全冇粒粒，跟住就可以落埋我哋嘅豆腐麵啦、雞胸肉同埋椰菜絲。喺攪之前呢，就加啲黑胡椒同埋海鹽去調一調味，跟住將所有嘅材料呢完全咁樣撈勻晒佢。我今次呢係會放落氣炸鍋嗰度呢去處理嘅。10分鐘之後呢，拎出嚟就將個大阪燒反轉，再放返入去同樣180度，今次就8分鐘到。底面呢基本上都焗好咗嘅，我哋最後呢就再加埋我哋嘅大阪燒醬入去，再焗最後一次。咁呢，今次就係2至3分鐘就夠噶啦。最後加埋飯素喺面就可以食噶啦。我唔客氣啦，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健康又易整嘅食譜啊！下次見。